我哋而家咧就預備入去古鎮啦。如果係頭先嗰間我哋嗰間客棧咧，就呢度咁樣入嚟，對面呢個有個瑞幸咖啡，就呢度就成為咗入口啦。檢票，我哋就買咗張票啦。咁張票咧就有 QR code 啦，有自己嘅名啦。請正視攝像頭，客棧成人票，請入園。黃瑤古鎮都有成過千年嘅歷史噶啦。咁鎮上邊咧最早嘅就姓黃啦，同埋姓姚兩大姓氏嘅，所以後尾喺宋代嘅時候咧就改為黃瑤古鎮。咁裏邊咧都係好多特色嘢嘅。今條片咧就冇特別係去介紹啦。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，不妨咧可以睇下其他 YouTube 嘅介紹啦。我最主要係介紹路線啦，希望踩單車嘅朋友可以多少少資料。咁呢度嘅特產或者手信咧都唔少㗎，但係我哋見到咧最多嘅就係呢樣嘢豆豉。根據咧其中一間店員嘅介紹咧，咩叫靚嘅豆豉咧？就係本身唔係乾爭爭嘅，有少少濕潤嘅，香氣濃郁。大家唔使擔心話買嘅手信好重嘅，只要買多過某個數目咧就可以包郵。但係咧只可以寄去集運嘅啫，唔可以直接寄去香港嘅。咁由集運點再轉運落香港，都好過自己孭啦。食方面都好平嘅，呢度10零蚊都有一個碗麵。如果旅遊區嚟講都算好抵。我都好中意呢度，因為嗰種感覺雖然都有少少商業味嘅，但係佢又保留咗好多原本嘅嘢啦，例如呢啲石階咧，路面都係滑嘟嘟即係大家落去就小心啲啦。但係佢就冇重新鋪過咧，就保持咗一啲歷史嘅痕跡喺度，同埋佢本身成個古鎮都依然咧仲有啲居民喺度住，咁都可以睇到當地嘅民生啦。提一提咧，古鎮裏邊咧其實都樓梯石階路比較多啲嘅，所以如果大家想話喺呢度踩單車，其實好困難嘅。咁我哋建議用2條腿行好過路。呢度亦都當然亦都有啲商業嘅鋪頭喺度嘅，無論咖啡室啦、食店啦、賣手信嘅地方、賣特產嘅地方，或者咧係呢啲租借服裝、影相嘅鋪頭。我哋星期六行嘅時候都唔覺話真係好多人，可能啱啱5·1過後啦，所以人流唔係太多，都幾舒服。而家咧，我哋就離開黃瑤古鎮，咁時間係12點半，我哋需要5點鐘去到高鐵站，希望我哋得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向高鐵站出發啦。沿途嘅風景就係咁啦，但係時間係晏晝12點幾1點，所以都比較熱啊。而家咧，我哋就上緊山，都唔簡單。預計咧應該上去前邊嗰個峽谷嗰個中間位，穿過去。估計個斜度應該有25度，
喺度呢度成5、6公里。途中都有啲車輛經過，但係條路都算寬闊。咁啊，但係都有少少爛啦，落雨就要小心啲啦。唉，另外一個小組上到嚟啦，終於落車啦，好嘢，感恩感恩，飲啖水先啦，飲啖水先啊，要飲水啊，大佬，飲水，好攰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唔方便攞個 pocket free，而家就要前方繼續騎行4.8公里。震啲啦嚇，啲路咧就係咁樣爛法咯，所以就要小心啲。特別如果夜晚踩就更加要小心啦。頭先咧上完車，又再落車，落咗嚟咧又係另外一條村，呢條村咧就寬闊咗好多啊！即係如果你話純粹踩單車咧，呢啲路真係幾好啊，不過就要預充足嘅時間咯。我哋而家呢個鐘數嘅氣温，我估計28度左緊啦。有雲好好多，同埋都叫做咧比起琴日係相對有風啊。咁我見到啲隊友喺前邊啊。你仲買生果？喂，琴日食呢隻咧，雪凍咗好好食啊！生餃要唔要？生餃唔使住啊！唔係，我驚再唔食粟啊！大家食啊，你食啊！溫度好靚。哇！食粟米乾俾超人。同我琴日嗰啲咧，醃咗鹹鹹地咧，好哇好味啊，又凍喎。你嘢？唔係第二啲嚟㗎，可能第二啲味道。呢隻咩嚟㗎？呢隻叫咩？我都唔記得叫咩。我啲梅咯。咩梅啊？呢啲普通梅咯，做到普通梅唔識咩梅咯。酸梅乾變超人。唔係酸。路況呢，頭嗰40公里都會有上上落落嘅山啦，所以其實都係有高體能唔簡單嘅事情嚟嘅。咁後嗰20公里咧，即係過咗沙田鎮嗰20公里就會好好多，平路為主。由於都係趕高鐵，我哋5點半咧一定要去到賀州高鐵站，所以周邊好多靚景都冇時間停低嚟睇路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三叉路普及下先。如果你問我個人嘅感受，我都覺得值得去嘅，真係好靚。不過咧就真係要帶充足嘅後備胎啦，同埋最緊要輕裝上路，同埋安全啦，安全都緊要嘅。如果大家唔係踩開單車咧，就唔係好建議踩呢段路線嘅。雖然我哋大部分咧嘅路面咧都係一流啦，但係因為有啲上山落山嘅路段咧，其實都有啲爛嘅，咁有啲碎石啦，所以小心啲。去賀州踩單車嘅月份就建議10月或者係2、3、4月會好啲，氣温會涼啲，會舒服好多。感謝天父啊，終於準時到達賀州站。最後咧就要多謝7位朋友一齊去經歷呢段旅程啦，更加感謝天父嘅保守。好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。如果有問題嘅，歡迎大家響下低留言。甚至乎如果有更好建議嘅，亦都不妨留言啦。多謝大家，下次有機會見，拜拜。
呢度咧裝修得真係一流。咁大家見到咧就有個花園啦，有燒烤爐啦，跟住咧就3層，每層咧就3間房。咁佢有個花園仔平台仔可以等單車，仲有水喉可以沖洗佢添。